好，呢度係博客欄目同 S 傾下偈，我係 Season， 喺我對面係見證廣州30多年變化嘅嚟自香港嘅大灣區哥哥 S。每個星期我會喺廣州舊城中心用15到30分鐘嘅時間同 S 傾下偈。S 早晨，早晨，Season。係咁呢期我哋講一講講嘢呢件事。好，因為我哋粵語俗語有講，唔出聲冇人當你係啞嘅。咁呢句話呢，我細細個聽就覺得係喺度大人教我唔好多嘴，唔好多事。但係呢，大個咗又覺得佢好似仲有幾層意思，有時係提醒我沉默是金。但係有時又喺度講，你如果唔出聲，真係人哋就會當你唔喺度嘅喎。所以今日好想同你傾一傾，因為依家好多自媒體發達已經發展得好好啦。咁個個都喺度鼓勵表達，但係表達嘅分寸到底係要點樣去拿捏呢？同埋啲後生仔又會話我好社恐啊，咁唔出聲到底又得唔得呢？所以圍繞呢啲兩個方向嚟同你傾。咁首先就係想請教問你覺得唔出聲冇人當你係啞嘅呢句話，其實最核心嘅我哋嘅古人俾我哋嘅智慧係咩呢？慎言咯，小心講嘢咯，唔係叫你唔講喎，係叫你小心講啫。係喎，唔係叫你即係唔出聲喎，係慎言啫。其實即係即係易經啊，我哋都佢都有講啦，係君子以慎言語。後面仲有一句嘅節飲食，而家就好興嘅，即係話講嘢咧就諗過先好講，小心啲講，就唔好食嘢就唔好暴飲暴食，唔好亂食。論語都有話，佢咧就話即係呢個君要敏於事而慎於言，即係做嘢就要快，講嘢就要慎，即係慢。但係即係你要講，即係唔係話完全唔講，首先要搞清呢樣嘢，所以係慎言。我覺得就係呢句嘢嘅，你正話講嗰句嘅核心，個關鍵意思。係咁最即係接地氣咁樣請教你喺呢幾廿年嘅職場啊、生意場上，有冇一個比較簡單嘅判斷原則係點樣去慎言？有冇一個原則係幫你決定有啲呢句話我應唔應該講？譬如係咩場合或者咩關係咩時機，你覺得開口前要慎言？我覺得呢樣嘢真係好難答㗎，因為一個人佢講嘢，佢想用咩節奏講，幾時講，係同佢嘅性格啊、學養啊、佢嗰個修養啊、結學識啊，好有關係嘅。即係性格呢樣嘢，尤其是咁，所以好難一概而論。不過呢，我自己就會認為，如果一個人對傾緊嗰件事係有認識嘅，如果係一個討論題目咁先算啦，係有準備嘅。你最重要係佢相信，佢真心相信佢講嘅嘢嘅，我覺得佢係應該講嘅喎。係咪？如果你出席一個場合，你乜嘢都唔出席，淨係好似純粹一個旁觀者咁嘅意思，咁你嚟出嚟做咩啫？係嘛？咁我覺得呢個討論係需要，但係就唔係話係有講唔係有講。首前提係你要對講嗰樣嘢，你有冇認識呢？又或者有冇準備呢？你相唔相信呢？唔係為講而講咯，係你係想要表達某你自己嘅意思去講咯。你唔係好似好多時我見到有陣時訪問一啲外國人，尤其是美國人啊，佢係要講唔係講一大堆嘢都唔知講乜。咁呢我覺得呢樣嘢就真係唔出聲，冇人話你啞，即係你嘥大家時間。但係你嗰樣嘢討論嘅話題，你係了解嘅，你知嘅，而且你講嘅嘢你係信嘅，咁我覺得講係好事嚟嘅。亦都唔好因為驚，因為你驚講錯。呢個世界好多嘢係冇錯同對嘅。你話如果好，事實上啲嘢 factually 係錯嘅。咁亦即係話你準備唔夠足啫。但係你只要你肯更改時候，我錯咗，我改咪改咯。好多好有名嘅報紙都會成日更正噶啦。
但係佢都有做功課，係冇問題嘅。至於絕大部分嘅事情咧，根本就冇錯對之分嘅。咁你講你嘅觀點，就算最後大部分人唔認同你，唔同意你，但係只要你嘅嘢有邏輯、有道理，唔認同咪唔認同咯，人哋都會尊重你噶。呢啲討論係應該咁噶嘛，傾偈係應該咁噶嘛。你係又講，唔係又講，完全九唔搭八咁嚟講，為咗證明你嘅存在嚟講，咁我覺得只係會有反效果噶啦。係喎，咁係啦，因為咁順住你啱講嘅，因為好多後生仔覺得自己社恐，就係唔係唔想講，而係唔敢講，驚講錯。你啱都講，其實事實上係冇對錯之分。係啊，邊有對錯啊？只有有冇做足功課啦。咁我想問下你自己有冇話有因為某一次係驚講錯，冇講出嚟而錯失良機嘅，或者後悔嘅？呢樣嘢我又冇記得，我唔敢講話冇，但係起碼我冇一個場合係令到我影響到我有咁深刻嘅記憶，話我講錯嘢，或者我損失咗一個講嘢嘅機會，真係冇。我諗無論我打工嗰陣時開始到我自己做小老闆，我都會即係我係會講自己嘅意見嘅，但係打工嗰陣時，我要分下裝閒啦，梗係啲即係大佬講先啦。但係講完之後呢，我會適當時候我會講我自己意見。如果我同意大佬嘅，咁我咪話同意咯，唔係話淨係同意就同意，你要講點解你同意咯。就算你唔同意，你咪好婉轉咁話，大佬可能有另外一個角度可以睇嘅。我覺得我起碼我咁多上司，我真係咁多年未試過因為講嘢而俾人窒啊，喺個會嗰度又或者跟住有唔好嘅效果，我真係未試過。咁你至於做小老闆更加啦，你更加要鼓勵其他人講添啦，講完先到你自己講啦。如果唔係你一開頭講咗，啲友仔仲唔會講嘅，梗係唔會講啦。咁咪即係大家都 follow 係啦。咁但係咁我成日覺得一間公司點解我哋要做一間公司呢？因為要集各人之力㗎嘛。如果乜嘢都係你個老闆諗晒講晒嘅，你搵咁多人嚟做乜啫？不如自己賺埋人工佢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覺得嘢係要講，係講嘅方法，講嘅次序好重要嘅。咁啊，另外醒起呢，我後生嗰陣時向香港政府參加好多啲委員會，佢有個發言嘅規矩嘅，即係話大家要講一個話題。邊個講啊？咁都係通常有時舉手講，邊個中意講，或者係有時寫紙仔話我會講俾主席。咁佢就收埋啦。咁佢就會排呢，邊個係資深嗰啲呢，就講先嘅。即係佢喺個會嗰度歷史最長嘅就講先。如果係新丁就講最後咁樣嘅。咁呢個主席自己可以發言嘅，但係要最後。咁呢個就同老闆一樣嘅啫。做老闆呢，你係主席啦嘛，咁你開會你梗係要鼓勵大家講，咁邊個講先呢？當然好多時如果嗰個會唔大嘅，咁咪邊個講先冇所謂啦。公司嗰啲董事會好少話排呢啲咁嘅次序，但係政府嗰啲因為有啲委員會20-30人噶嘛，你唔排真係唔得噶。咁我又會覺得到最後只要大家可以發言嘅，咪發言咯，係嘛？咁喺裏邊呢，其實我後生比較參加多呢啲，我會發覺有啲朋友真係有準備嘅，佢對佢哋講嗰個問題佢有認識嘅。雖然我唔係每一次都同意佢哋講嘅嘢，但係我好尊重噶啦。但係有啲呢，就因為要俾人哋知道佢嘅存在，講一大堆嘢冇鬼用嘅。咁其實你又知嘅，咁所以我真係見咗開得會多呢啲之後呢，咁我就會認為即係慎言好重要咯，因為你講錯嘢，其實同唔講嘢一樣咁衰啊！因為對你嘅即係自己嘅人設係一啲幫助都冇。係咁，所以講錯嘢同埋唔講嘢，其實有冇對價之分㗎？嗱，講錯嘢要分個點樣講錯嘢。我講話，如果你啲事實你都搞錯咗，
咁事實搞錯咗，好多時你有好多原因嘅喎，你冇做功課啦，又或者有時嗰陣時冇 AI，而家有你嗰啲資料係錯㗎啦，都而家好容易啦，你分鐘錯㗎嘛。但我有做功課，俾啲資料錯線我，但係人哋分得到嘅，同你完全冇做功課嗰一種即係不負責任嗰一種亂咁噏咧，係有分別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做功課咧，你炒 AI 你都揾多幾個啊，咁佢會 fact check 咁啊，自己你冇 fact check 你都有問題啦。咁你做足呢啲嘢咧，我覺得就唔會錯咪錯咯，開會梗係有唔同嘅意見㗎啦，係咪？只要你啲嘢係 factually right 嘅，我係啱嘅啲嘢，但我推斷唔同，咁只不過係大家嘅算法不一樣啫，即係冇對錯，但係唔出聲就真係唔好啦。係你打工又好，委員會嗰啲嘢唔會唔出聲嘅，打工嘅啫多數。咁你嚟到你收得人哋2分4，咁你都要做啲嘢噶。咁唔係話你去明哲保身，我覺得呢啲唔係好。哇！呢個係好好嘅一個角度睇法，可以送俾我嘅單位嘅人。即係你唔出聲，當然啦，我又要覺得。個主席啊，或者個老闆，你自己要檢討一下。當一個機構一言堂嗰陣時候，一定係老細唔係做唔啱一個氣氛，令到啲人咧，唔肯百花爭鳴。係，即係你會唔會啲人會覺得哇，我講咗死啦，老細唔中意聽有反效果，咁就大鑊啦。咁所以呢個一個家庭又好，一個組織又好，領導嘅作風係好重要嘅，一定要立言，一定要鼓勵人講。只要佢講嘅嘢，佢係有做功課嘅，佢係負責任嘅，咁佢嘅出發點係好嘅，唔啱聽你都要俾佢聽噶，俾佢講噶。佢係一個好例子嚟嘅。如果佢人哋啲伙計有眼睇噶嘛，其他人覺得佢講呢個老細唔啱聽都冇後果，仲有陣時讚佢做功課做得好，咁佢咪更加勤力，其他咪更加勤力咯。咁你1+1咪大過2咯。咁所以到最終咧，人都係好重要嘅，尤其是啲主持人。係，真嘅，需要好多咁好似你咁嘅好老闆。其實你一諗呢啲嘢，你做公司就係自己利益，咁點解又對你自己利益嘅？有益嘅你唔做咧，係咪？係，確實作為員工，其實都攞住人工本身就應該要表達一啲對公司有就算話公司唔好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嘅意見。係啊，我又會覺得你做日和尚敲日中，你都要俾啲心機去敲咯。你好唔中意嗰間公司，就揾地方走咯。但係你響裏邊，你就盡可能做翻好你自己咯。我諗呢個係每一個組織成員應該有基本態度。係嘅。咁係喺依家呢個人人都有權力表達自我嘅時代，一個社恐又驚表達錯被網暴嘅後生仔，係可以用咩方式俾人哋去睇到佢，記住佢，點樣建立佢所謂好想有存在感，但係又係慎言嘅存在感呢？就係慎言咯。嗱，你慎言唔係不言啊。呢個拿捏呢個好緊要嘅。我都話你慎言就係話你有啲嘢你真係想去表達自己嘅，因為好多話題你係唔想表達嘅，咁你唔好講咯。但係有啲嘢你係想表達自己嘅，咁你去做功課，你對嗰一件事有認識，然後你對你自己講出口嘅嘢係負責任嘅。咁我覺得你要即係為咗你自己表達自己嗰種滿足感，又或者你建立自己嘅人設，都係應該做嘅。咁當然有啲人就話，我根本乜嘢都唔想做，乜嘢都唔想講。咁喂大佬，咁就冇辦法啦，係嘛？咁樣躺平法就我認為唔係一個最好個時間嘅方式咯。但係你會唔會有啲咁嘅人咧？我諗短期裏邊會有嘅，但係長期佢都唔可能長期。佢譬如佢而家1分鐘去到120歲，我當你有80歲，唔通你真係瞓喺度瞓60年咩？係咯，佢想食啲咩，佢都要表達出嚟嘅。係啊，係咪一樣啊？好，好嘅，多謝 S， 多謝 C 神，拜拜。